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係喎，其實你唔使點走得嘅，你呢度範圍幫得一鬆就得。開波開人喺度。
你點會叫佢有咩啱喺場俾人蝦到？係調翻轉啦喂！但你明唔明個問題？呢啲人頭段嗰啲完全冇話過你㗎。你見到人哋一路係咁執波你拉個波，你拍乜蠢喺度？如果你唔係玩波啊，大佬打比賽啊！
右手，你唔啱攞波，應該閘住右邊點樣即刻個咩？右出嚟。快去！
係
安打啦，高係嘅將有打。收，係跟住